係啦。咁我諗佢嗰個角色咧就係即係其實你都有提到，即係一個先驅者。咁其實就係即係港澳啦，香港、澳門嘅特別係呢個設計教育設計教育，咁再加埋藝術教育，即係一個叫做推動者同埋開拓者。特別喺澳門嚟講，佢絕對係一個開拓者，即係設計教育。咁呢個即係一個先鋒嘅角色啦。咁佢係好有衝勁、好有計劃一個人。咁呢個才能係我哋好明顯睇得到嘅。佢係黃無邪嘅即係學生啦，即係同阿鄧繼強係師兄弟啊。咁黃無邪佢本身又係一個設計理論界嘅權威，亦都即係香港嘅即係亦都係開拓人物啦，係啦。咁到佢離開理工，咁我覺得佢更加專注於嗰個陶藝嗰個創作。佢嗰啲即係唔係好大嘅作品，即係都係比較細件。咁我覺得係相當精緻，有嗰個創意，有個信息喺入邊。咁即係嗰個文化元素亦都係相當重。咁各樣嘢我覺得係嗰個結合係相當成功嘅。咁我自己相當中意。比較深印象即係有一系列嘅女性嘅神身軀體，好似着住即係咪旗袍或者之類嘅，係啦，唔同嘅 pattern， 唔同嘅表達，係啦。咁相當好，相當有印象。咁另外亦都有個系列係佢將啲陶瓷唔知用攪拌機攪出嚟，咁變成一啲麵啊米粉麵狀。哇！我覺得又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即係可以咁嘅概念做出嚟，即係可能係一碗飯一碗麵，但係好有呢個文化嘅內涵。你估唔到陶瓷可以係咁嘅題材，而唔係一般啱啱喺個容器，係即係有內涵嘅一個系列嘅作品。佢尤其可以攞到國際大獎，攞到國際大獎嘅原因就係個文化性係啦，佢就係捉到即係呢個澳門嘅特色文化譬如佢做呢個茶樓點心係啦，咁佢好捕捉得到即係嗰種即係文化嘅嗰個精緻喺邊度咁另外就係另外一個獲獎嗰個郵票系列就係即係中國嘅陶瓷，好似景泰藍咁係，咁又係即係好敏感，就好容易即係將一地嘅文化嗰個要點精髓精神咁捕捉咗，咁故此即係攞到嗰個國際獎亦都好理所當然，亦都即係為澳門爭好光幾套郵票。不在話下啦，即係啲好經典嘅作品，咁我哋即係從中有欣賞有學習啦。其實咧，我就雖然係龍的傳人因為我又好仰望澳門以往400年嘅責任歷史責任就係向西方宣揚我哋嘅國藝。但我覺得嗰個展覽開始 set 北上嘅時候，咁我首先第一印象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係好學者嘅身份，咁我就好認真，而且好留意佢講嘅嘢，而且佢好多時都喺文化藝術用語上都係比較幽默嘅，我覺得佢比較幽默嘅。佢嘅個人作品啦，佢有一個工作室仔我嗰時覺得好，即係自己感覺到好難受啦。我見到嗰個工作室嘅時候好難受。通常國內嘅藝術
工作室嘅概念係富麗堂皇，或者係好誇張啊！嗰啲空間係嘛，藝術空間啊，咁我覺得佢只係一個豆腐樣咁，呢個環境同佢嗰個成就係唔成正比咯。咁嗰度社會係我感覺就好明顯感覺到煎熬，即係喺度煎熬緊佢嗰種感覺，我覺得對一個藝術家嚟講係一件好殘酷嘅一個嘅肯定。佢介紹自己嘅嗰個工作室，同埋介紹別人啲工作室嘅時候，我就即係由心咁諗咧，又比較尊重，好難得。因為胸襟問題啦，大同細對於一個藝術家嘅最後結論都係唔係你啊？你今時今日嚟講，幾大嘅工作室對佢嚟講一啲意義都冇。今次見面同佢第一次喺佢個工作室，喺澳門工作室個咁細嘅空間裏面，睇到佢嗰個嘅一副書生氣學者嘅態度嚟講藝術嘅時候，我覺得而家領略到大同細對佢真係冇乜意義，冇乜關係。其實人生咧最大都係憑一個去食飯嗰時講嘅話，人嘅質素係最有意義。第一次見到佢個感覺啊，覺得係哇！呢個阿叔好嚴肅啊，不捨呢個人太有愛心啦，同埋佢點講咧，即係佢都好。即係好中意幫人啦，好有愛心。有好多嘢或者唔理邊個都好啦，其實你好多嘢揾到佢咧，揾佢幫手咧，只要係即係同佢嗰個原則啦，冇衝突咧，即係佢可以幫你，你幫到佢做到，佢都會幫你。